荃灣對上一次有新鴻基嘅新樓盤已經係20年前嘅事啦。新鴻基橫窩仔街嘅項目首批價單110伙，折實價由461萬起。唔好講咁多，我哋而家一齊上去睇下示範單位先啦。好啦，我哋首先嚟到18樓嘅 F 室睇一個實用362尺嘅兩房單位。咁呢個係開放式廚房嘅單位啦。咁個雪櫃咧就喺後邊嘅。一入門口咧就係我最中意嗰啲咧，一入嚟就擺低晒啲嘢㗎啦。咁啊呢度已經做咗俾你㗎啦。同埋咧見到呢啲版面咧做咗啲木紋式嗰啲啊，咁啊睇落咧就更加之時尚啊，又美觀嘅。咁我哋首先嚟睇睇個浴室先啦。嗱，咁浴室呢邊咧，啱啱好嘅嗱，咁我都幾中意呢個設計嘅。咁你用緊洗手間嘅時候咧，萬一真係有人開門嘅時候咧，唔會撞到你隻腳嘅。咁我覺得呢個設計咧就好過係個坐廁對住嗰個門口嗰隻設計。咁我覺得呢隻會好少少。咁呢啲做好晒都幾美觀嘅。入邊呢啲做好晒收納空間啦。咁我亦都見到而家都幾流行呢隻設計嘅。咁就係個插蘇嚟咗入邊，咁你走翻啲電線出嚟咧。喺呢度先至去梳頭啊，去整頭啊嗰啲，咁個又安全少少嘅。咁個淋浴間喺呢邊啦，咁亦都配備埋呢啲浴室寶俾你啦。咁啊客廳呢個位置啦，咁啊兩邊都可以擠到電視或者梳化。不過如果俾我嚇，咁我就會擠喺呢邊多啲啦，因為咧呢邊寬頻線啊、天線嗰啲已經做好咗。咁同埋呢邊咧個梳化都可以擠得多少少嘅，大少少，咁啊坐得舒服啲、鬆動啲啦。嗱，咁我哋首先嚟睇睇個細房。嗱，咁細房嚟講咧，呢度可以擠個衣櫃，呢度擠張床咧，咁就啱啱應該係一個一人嘅房間。咁啊，一位嗰啲中童小朋友嗰啲都 OK 嘅。嗱，咁呢個主人房嘅空間咧，我自己都覺得係適中嘅。咁而且我都睇嗰啲樓書咧，咁呢度大部分嘅兩房單位都有個巨大嘅入牆衣櫃位嘅，咁所以個房間咧會更加好用嘅個空間。咁呢度擠個床咧，我諗4尺半至5尺都 OK， 鬆動嘅。嗱，咁我哋睇睇呢個3合1嘅露台。咁嗱，頭先雪櫃喺嗰邊啦，咁洗衣機咧就喺呢個位置嘅。咁呢度咧可以擠少少嗰啲咩洗衣粉啊，嗰啲洗衣液啊嗰啲。咁呢度咧上面拉落嚟咧有個架嘅，咁可以做一些儲物啦。咁你唔用嘅時候咧可以升翻上去。咁如果都係嗰句啦，你要維修冷氣，萬一唔好彩個冷機壞咗嘅時候咧，可以喺呢度就可以整翻啦，就唔需要搭棚啦。我哋嚟到18樓嘅 M 室睇一個實用393尺開放式廚房嘅兩房單位。咁今次呢個雪櫃咧就唔係擺門後邊啦，今次擺喺呢邊咧就更加之方便啦。咁亦都有嗰啲鞋櫃啊、擠嘢嗰啲地方啦。咁啊呢邊咧就係個開放式廚房。咁今次呢個兩房間隔咧同頭先嗰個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呢次個房間喺晒嗰邊，咁我哋轉頭過去睇睇。咁今次呢個廚房咧就大些少嘅，咁係 L 型嘅設計。咁呢度咧個擺放嘅空間咧就多少少。咁呢邊咧先至擠個梳化同埋電視嗰啲嘅。咁今次呢度咧就多咗一個窗啦，咁個採光度啊、景觀咧就更加好啦。咁我哋再次嚟到睇呢個3合1露台啦。咁啊，亦都做咗 IGU 玻璃啦。咁見到呢啲玻璃咧係隔聲、隔熱、隔光嘅。咁亦都係一個冷氣機嘅散熱器喺嗰度。咁啊，維修可以喺嗰度啦。係啦，咁今次呢個浴室咧就個間隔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同樣都係做好咗呢啲美觀嘅設計啊。咁下邊呢啲圓角咧都做得幾細心嘅，即係你困到佢嘅時候咧就唔會撞親啦。咁樣淋浴間喺入邊啦。係啦，今次個單人睡房就係呢邊。咁啊，所以個採光度幾好嘅，亦都冇窗台。咁啊，所以第時欣賞個景觀咧就 OK 啦。嗱，咁迎進咧主打都係兩房，所以啲兩房嘅間隔咧係特別好嘅。咁除咗每一個分層單位都有3.15米嘅樓底之外咧，咁所有兩房嘅間隔咧都有呢個衣櫃位嘅。咁啊，所以呢邊先至係擺床，咁就亦都設計埋嗰個天線位。咁啊，貨你可以呢度可以擠一個電視。咁啊，亦都冇窗台啦，可以用盡啲空間嘅。好啦，我哋過到嚟18樓嘅 M 室睇一個實用273尺嘅一房開放式廚房嘅單位。咁攝影師企緊嗰個位咧就係玄關位啦，咁亦都係有頭先嗰啲
儲物空間啊，今次嘅雪櫃擺翻嗰邊啦。呢個單位咧係闊過頭先嗰啲兩房嘅，咁所以呢個距離咧就更加之好啦。咁啊，所以呢個位咧係擠梳化啦。咁啱啱一個凹位，咁呢度咧就齊晒啲天線啊、寬頻線啊嗰啲電掣就喺晒度啦。嗱，咁今次咧呢度就係煮食爐同埋星盤啦。咁啊，下邊呢啲咧就係啲儲物空間，咁啊亦都有個蒸焗爐喺度嘅。我哋再次嚟到睇睇呢個3合1露台啦。咁亦都有頭先嗰啲儲物空間啊。咁個洗衣機咧都喺呢度嘅。咁呢啲咧3合1咗之後咧，個闊少少咧。咁呢啲位咧可以擠張凳喺度坐下休息下，飲杯嘢啊，唞下氣都 OK 嘅。咁啊個冷氣機嘅散熱器喺呢度。我哋嚟睇睇房間呢一邊。咁一房個房間咧就會相對地係大少少啦，呢個床位。咁啊，所以呢度咧就可以擠個衣櫃。咁亦都係呢度有3.15米嘅樓底高度啊。咁所以咧你做啲儲物空間咧，相對可以多少少、高少少啊，可以。嗱，咁咧嚟到浴室呢邊啦，咁啊浴室呢邊咧就都係呢啲做好晒啦，咁啊亦都係好美觀下嘅。好啦，發展商亦都做咗個升降機嘅大堂嘅交樓標準俾大家睇，咁呢啲咧亦都係時尚得嚟又幾好睇嘅。嗱，咁啊到時個升降機就係咁樣啦。嗱，咁嚟到模型區呢邊啦，咁可以睇到個大樓模型啦，咁隔離亦都有個會所模型可以參觀翻嘅。嗱，今集咧就真係要4個賣點先夠啦，3個真係唔夠佢嘅。嗱，第一，新鴻基嘅品牌已經唔使多介紹啦。咁第二，佢周邊咁多配套、咁多商場，仲有2個大型街市，咁啊已經足夠應付生活所需㗎啦。咁所以配套上真係超級方便嘅。第三就係佢去荃灣站啦，亦都去荃灣西鐵站咧，亦都係好近嘅，好方便嘅。咁第四最重要呢一點啦，就係佢咁嘅配套、咁嘅質素，仲要新鴻基個價錢係好大眾化嘅。嗱，咁再提一提啦，一共462伙，由1房去到3房，咁主打係2房單位嚟嘅，仲有特色單位添。咁關鍵日期咧就係2027年嘅4月30日。咁想攞到呢個樓盤更加多資料咧，可以喺畫面上面嘅 QR code 或者喺下邊嘅連結揾到我嘅。咁下邊嘅資料欄咧已經放咗呢個盤嘅航拍片啦，360嗰啲影片嘅。嗱，咁想參觀呢個示範單位嘅朋友咧，真係要快少少啦，因為呢個盤咧伙數唔多啦，咁最多2個禮拜咧都會賣晒㗎啦。嗱，咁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，咁我喺 ICC 呢度等住同你哋睇示範單位，同埋同你哋入票嘅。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俾個 like 啦 ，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同埋分享俾其他朋友睇。咁我喺呢度等住同你哋睇示範單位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